大家好，歡迎大家嚟到莎莎 channel。咁我而家嘅位置嚟到觀塘地鐵站玻璃出口開源道，陶多多咧喺1月13號下晝咧就回歸咗觀塘啊！今日咧想同大家去陶多多度睇下。今日係1月14號，時間係16點30分。咁我哋行出嚟呢度咧就係 B1 出口嘅天橋。咁我哋落到嚟之後咧，就有間中國銀行。咁我哋係向前行。咁陶多多咧就係喺成業街嗰度嚟嘅。咁我哋而家行到嚟觀塘廣場嘅位置，咁見到有間馬會。咁馬會轉角位咧，呢條就係成業街啦。咁我哋過對面馬路啊。咁我哋喺成業街度向前行。咁對面係東廣場啊。我哋繼續向前行。咁我哋而家嚟到呢度係電信一代廣場。咁我哋繼續向前行。咁呢邊有間文具佬。嗱，而家我哋到咗陶多多啊，就喺呢度啦。我哋到咗陶多多啦。哇，睇上嚟好似好大間咁喎，入去睇下先。哦，嗱，留意翻喎，試業期間營業時間係9點半至到8點半，8點咧就係暫停進入噶啦。咁我哋入去兜一個圈先。哇，好似好大間喎。哇，同埋感覺好舒服入到嚟。呢度就係美妝噶啦。嗱，呢度係廚具啊，隔離呢邊咧就係文具。咁呢邊係買啲食品嘅。啲地方都好闊落。喺門口咧見到佢哋有啲新年嘅手信啊。咁呢個金沙朱古力咧係78蚊。咁呢個 Happy Time 嘅綜合餅乾係46蚊。咁有啲雞蛋卷啦，係35蚊。多慶屋嘅香葱味雞蛋卷係35蚊。咁仲有原味。咁呢個藍罐曲奇咧908克嘅係112蚊。啲開心果係42蚊。哇！啲角仔抵買啊，15蚊咋，係獨立包裝嘅添噃。哇！仲有啲笑口棗，15蚊都係。大吉大利嘅橙味軟糖10蚊。
嗱，啲中式糖果啊，18蚊。椰絲花生軟糖咁係18蚊一包，30蚊兩包。蜜桃軟糖18蚊兩包。嗱，有啲朱古力，花旗參糖都係25蚊，榛子朱古力係15蚊，啲黑瓜子，呢個係杏仁熔岩迷你桶23蚊，一拖三嘅快充電線係100W嘅係8蚊咋，呢個桌面循環風扇係20蚊，呢個電動榨汁杯係25蚊。呢個係淘多多嘅王牌啊，留香珠係10蚊，最受歡迎嘅口罩30個裝係12蚊，100張嘅特大廚房濕巾係8蚊。嗱，呢邊有啲新年擺設，細嘅就58，大嘅咧就係88。立體防護口罩50個係18蚊，長方形保鮮盒係4件套20蚊，珊瑚毛氈啊係38蚊，130×170cm。呢度有啲家用嘅長襪，男裝同埋女裝3對裝嘅係16蚊。咁呢邊就係3對9蚊。咁呢一款咧係12蚊，一次性嘅毛巾啊、浴巾同埋寢具，去旅行就最啱噶啦。拖鞋都有啊，一次性嘅暖手寶啊，係3蚊。有毛毛嘅熱水袋係20蚊。仲有啲暖手包啊，10個裝係賣15蚊。哇！隻狗狗好乖啊！魔力刷2個裝係6蚊。廚房用嘅清潔刷同埋海綿係4蚊至12蚊不等。艾草系列係12貼裝嘅，肩周貼啦，同埋腰椎貼、肩頸貼、膝蓋貼係6蚊。一片裝嘅面膜係5蚊。嗱，呢邊有啲指甲油，老人眼鏡係19蚊一對啊，眼鏡袋係9蚊。AHC 嘅精華液50ml，各款係68蚊。咁呢個係面霜50ml係68蚊都係。嗱，各款牌子嘅洗面膏係25蚊至28蚊不等。嗱，有資生堂、極潤、3D 美白去黃牙貼係10蚊。邊有啲定型噴霧同埋啲 gel 啊。溫和潔膚濕巾80片裝係8蚊，嬰兒濕巾100張係12蚊。嗱，呢啲係廚房濕巾，80抽咧就係12。咁呢個80抽咧係8蚊。啲香薰咧就係9蚊。咁呢啲係燒臭嘅香咗，係9蚊都係。呢啲香薰噴霧係10蚊。艾草香梘就9蚊。咁其他各款嘅香梘咧就係12蚊。對聯啊係20蚊。一對裝嘅揮樽係15蚊。24cm 嘅麥飯石木柄煎鍋係49蚊。食物夾7寸就6蚊，12寸就8蚊。有啲湯卓啦係5蚊、6蚊。呢個熱油小鍋咧係9蚊，鍋蓋頭就係5蚊。湯殼鑊鏟嘅價錢。四方形嘅骨碟5件係10蚊。分類小零件收納盒係3蚊。哇！呢個盒擺耳環都幾好喎。一款係3層嘅收納盒係6蚊。
嗱，呢邊有啲鬧鐘。嗱，呢邊啲鬧鐘咧係12蚊至18蚊不等。嗱，呢個就28蚊。啊，呢個款我好中意啊，係28蚊。仲有啲掛牆嘅鐘啦，呢個係45蚊。哇，呢個好平喎，26蚊。就係電子鬧鐘。LED 嘅電子鬧鐘。咁呢個仲有天氣顯示嘅。呢個大螢幕智能電子鐘係39蚊。咁呢個再大啲就56蚊。戶外人體感應太陽能嘅壁燈係19蚊。呢個 USB 便攜嘅小夜燈係20蚊。咁再過嚟呢邊呢個咧係23蚊。嗱，呢啲小夜燈咧係38蚊、49蚊。咁呢個係28蚊。哇，送俾人都唔失禮啊！Olay 乳霜同埋洗面奶套裝100蚊，7合1修護日霜同埋呢個洗面奶就係70蚊。嗰啲牙膏啊，呢個高露潔140克嘅牙膏係9蚊嘅喎。呢個背囊係49蚊。咁呢邊有啲枕頭啊，沉香冰絲底枕60×35係48蚊。一個紫色嘅咧就係68蚊。乳膠枕咧係88蚊。咁佢 size 係40×60嘅。呢個牛奶絨嘅4季支1.5米乘2米88蚊。哇，真係好滑喎！牛油果綠雪花絨毛巾200×230cm係38蚊，就係呢個啦。呢一個質地咧係冇咁滑喎，果然係1分錢1分貨。嗱，呢啲新年嘅毛巾啊係16蚊，咁呢啲毛巾係12蚊同埋16蚊，好有新年氣氛嘅浴巾啊，70×140cm係38蚊。數據線嘅價錢。平板嘅支架，手機支架，腰背按摩儀199蚊，呢個係貓爪熱敷按摩枕係158，腰部按摩器138，無線頸部加熱腰椎按摩器係175，咁呢個腰椎按摩儀99，肩頸按摩槍係258蚊，智能電陶爐198蚊，智能脫糖電飯煲0.8個 litre 係188蚊，就係呢個電飯煲啦。觸屏恒溫電熱水壺1.6個 litre 係148蚊，雙層防燙電熱水壺有白色同埋啡色係99蚊，電動咖啡磨豆器係58蚊，廚房用嘅電子秤係48蚊，多功能料理機係178蚊。咁佢有低檔同埋高檔，同埋碎冰，同埋手動嘅模式。全自動掃顯洗衣杯係99蚊，全自動家用豆漿機係158蚊，電煮鍋1.3個 litre 係98蚊，白色嘅20寸嘅行李箱係198蚊，呢個28寸嘅係158蚊，呢個係24寸係248蚊。影一影呢價錢俾大家睇下。
鑊底黑垢清潔噴霧係9蚊。空氣清新噴霧500ml係10蚊。空調風扇強力去污清洗噴霧500ml係12蚊。壽桃牌蠔皇鮑魚、紅燒鮑魚140克4隻裝係15蚊。好滋味紅燒鮑魚20克25蚊2罐。壽桃牌皮蛋瘦肉粥、淮山瘦肉粥、淮山蓮子百合粥、瑤柱瘦肉粥、鮑魚瘦肉粥係14蚊。壽桃牌黑椒肉醬意粉、墨魚肉醬意粉同埋番茄肉醬意粉係8蚊。壽桃牌咖喱肉燥飯、番茄肉燥飯、黑椒肉燥飯係11蚊。多用途手套10蚊3包，即係10蚊3對啦。6A 快充數據線1米、1.5米同埋2米2蚊。塑膠晾衫夾1袋50個15蚊2袋。5條裝嘅清潔抹布係6蚊。彩色保鮮膜100個5蚊。呢個收納箱係中 size 係18蚊。摺凳仔係20蚊。便攜塑膠摺疊凳仔中號係15蚊。呢啲耳機嘅價錢，影一影啲智能手錶嘅價錢啦。即係有啲充電器。便攜式暖手寶係38蚊。旅行便攜分裝套裝7件係9蚊。3件裝係8蚊。日式便攜牙刷牙膏套裝係6蚊。各款鞋墊9蚊至10蚊。睡眠面膜100條裝係15蚊。磁吸封口機係18蚊。呢條片我哋分享住咁多先啦。離開前請記得俾個 like 同埋免費訂閱我頻道喎。多謝大家收睇，我哋下一條片見啦，拜拜。